Hi，我琴日咧就係去咗蒲啦，我都有俾大家睇啦。不過咧，可能咧即係嗰度凍啊，嗰度都啲天氣係啊。其實我而家冇化妝啊，話俾啱搽完防曬，由佢啦。我都想搽下啲珍珠粉，但我唔得閒啊。點解我會咁急開個 live 咧？因為我琴日咧買兩樣護膚品咧喺呢度咧澳洲都幾出名嘅，幾好用啊！我想話俾你聽，所以我好想喺度介紹，因為我要再過幾日先會再去買啦。咁我試咗，我覺得好用咧，我想而家講咗先。呢個啊，呢個咧呢個叫Jojoba 嘅可可巴油啦，好好用嘅。原來呢個佢咧呢一支嘢啦，其實係油嚟嘅，支出嚟。咁搽落去咧都油油地嘅，大都咁你每一邊面噴一下到啦，我哋預翻。咁咧佢咧有一個滋潤同埋潤滑咯。佢咧呢個油嘅分子咧唔算好大嘅，咁咧唔會咁容易起暗粒咯，但係有個滋潤嘅效果，因為佢係好興以油養膚啦。咁呢個較為出名嘅，唔貴嘅嚇呢支嘢。為翻我買，我攞到折啊，因為我買唔使200蚊，同埋呢一個啊，呢個面膜好好用嘅，呢兩個面膜。咁呢一個係 Collagen 啦，呢個係Golden 24啦。咁佢點解好用咧？佢呢啲一塊咧，佢係用咧佢嗰啲面膜紙唔係普通嗰啲面膜紙嚟㗎，佢用嗰啲咧係生化面膜紙嚟㗎，絕對唔會滴水嘅呢一個。個精華藏喺呢個面膜裏邊嘅。要敷咧要敷30至40分鐘，佢裏邊個包裝已經有寫㗎啦，敷一次。咁咧你周圍走都得㗎，佢好貼面㗎呢一嚿嘢。佢呢啲咧人哋出邊代購賣1嚿水一塊㗎。咁我琴日遇到50% off 啦，咁所以就會抵啲咯，係啦。咁呢兩個好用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粉紅色嗰個我買唔到喎。咁我諗住之後開 live 咧會再講嘅。咁呢個都係喺澳洲咧本土出產嘅，佢呢啲你唔好諗住佢一盒有好多塊，佢逐塊同你計錢嘅，因為佢裏邊個面膜紙櫃啊係一個生化嘅面膜紙啦，係一個液態嘅面膜紙嚟㗎。咁咧係嗰啲精華已經藏喺個面膜紙裏邊，絕對唔會滴水㗎。咁所以你哋唔知我話聲俾你哋聽係呢啲嚟嘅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因為好多網紅都講唔到俾你聽，呢啲其實叫做生態面膜紙啦。咁咧就係係啊，我琴日咧都飲得又唔可以話多嘅，可能我好耐冇飲啦，最近都飲咁上下咯。但係我真係會飲到嘔㗎，我個人係好少嘅，好耐以嚟我都好少會嘔得好多。